哎呀，終於咁近到自己比失，益晒馬基尼尼，走啦老友，過到頭啦，呢次冇越位，哎呀，咬到過嚟左邊俾亨利啊，或者有啲前途啊。但係我升個波咧咬得咧就唔係好靚，落咗喺中間嗰度咧就冇用。仲有5分鐘嘅法定時間會打完啦，西班牙仲係領先緊1球波。好呢邊咧中間見到。咦有冇吹罰咧？冇喎，成班法國球員定晒型，以為吹罰，原來冇。好啦，呢邊咩位冇越位啦？呢個波彈到有冇機會入邊一個馬龍門？有啦！哎呀，搞掂1-1，列貝利嗱最前邊有個法國球員越位，但係佢就醒啦，收咗步，列貝利上嚟就冇越位嘅，咁就俾佢搞掂咗。完上半場前，法國追成1-1平手啦，就係一次㗎咋，又係越係嗰啲中。好嘢好嘢。呢個就亦都要讚法國破越位嗰個咧，相當成功。其實裝就都裝係咁裝啊，但係佢啊真係好醒破佢，後邊湧上一個，嗰個翻轉頭咁啊搞掂你啦。啱先讚緊話裝越位裝得好，點知以切第6次就裝唔到啦嘛。嗱，留意前邊嘅亨利係越位㗎啦，亨利係越咗位，但係問題就亨利喺度睇嘅啫嘛，佢係咁關我咩事啫？係咯，我睇波，我拍手掌嘅啫，冇參與過。哦，列貝利話唔該晒，搞掂。往往就破越位咧，真係咧就靠後上，因為亨利咧就企咗個越位位而咧，佢真係好多越位。而呢次嘅越位咧，亦都係由中場嘅攝入，幾個嘅西班牙球員咧就顧住睇住亨利啫。好嘢啊！睇唔到佢啊，睇唔到佢。又係韋拉嘅助攻啊！真係上場已經一個入波嘅助攻，今日又一個助攻。呢兩場波好請鏡啊！冇錯，呢個壽星仔啊，上一場波就啱啱踏正生嘅，上一場波有入球添㗎。近呢兩場波嘅表現，佢又應該係更加風頭蓋過埋斯丹。